叫徐婷薇 Tammy。咁我讀咗呢個使命門徒訓練1年咧，即係神都俾我好大嘅提醒，即係唔好再做屬靈 BB 啦咁樣。因為即係立翻起過往，我都係一直俾人餵啊，俾人培育啊，咁要起嚟咧，要去培育一啲初信嘅人啦，即係希望佢哋咧靈命成長啦，同佢哋咧一齊經歷神啦。個名就叫黃燕仙啦。咁我信主其實都40幾年㗎啦。咁但係一直咧都好似好朦朧咁樣咯。咁直到咧教會咧開設呢一個門徒訓練嘅課程啦。咁喺讀嘅過程裏邊咧，我發覺神最大嘅提醒咧就係我哋唔應該成日都喺度等人餵養啦，係一個屬靈嘅 BB 啦。我聽到神嘅呼召咧。咁其實我哋可以透過學習啦，同埋實踐咧，慢慢成為一個屬靈嘅父母嘅。大家你哋好，我叫 Olive 啊。咁其實咧，我喺中學時代嘅時候咧，已經信主耶穌噶啦。喺屬靈生命嗰時咧，都覺得自己咧係原地踏步。咁所以咧就讀咗呢個課程之後咧，就發覺自己好似一個屬靈 BB 咁。讀咗呢個課程之後咧，就有個目標，就脫離呢一個屬靈 BB，要做一個青年，甚至要去到呢個嘅屬靈父母，跟住帶更多人信主，同埋咧牧養更多嘅弟兄姊妹喺神家裏面咧扎根成長。感謝神嘅恩典同埋引領啦，順利咧俾我完成咗1年嘅使命門徒嘅訓練。咁喺我哋當中咧，我哋除咗資深導師嘅悉心教導之外咧，我哋學員之間嘅互相扶持咧，咁令到我屬靈生命之中咧，亦都係好大嘅成長嘅。從一個 BB 變為一個青年咧，我好相信我未來咧都係慢慢漸漸成長，同埋喺真理之中扎根嘅。Hello， 我係潘淑霞，我舊年參加咗1年制嘅使命門徒證書課程，佢咧唔單止豐富我嘅聖經知識，仲有原來咧我哋門徒嘅使命咧唔單止係傳福音，我哋係要去將福音呢樣嘢係傳承落去。我哋要喺教會裏面咧揾啲徒弟，揾啲弟兄姊妹，佢可以咧傳承到我哋所而家做緊嘅嘢。我係陳詠雯啦，英文名就係 Vivian 啦。咁我咧就讀咗呢一個使命門徒聖書課程之後咧，即係發覺自己咧。即係原來我信主以往咧信咗20幾30年，先發現原來我係一個屬靈 BB 嘅，係啊，原來一路都冇成長咯。但係讀咗呢一個使命門徒培訓課程之後咧，無論喺聖經嘅增長啦，自己嘅禱告啦，又或者靈修啦，各方面咧都同時咧，即係令我成長咗好多，信心大增咯。即係無論我第時喺職場啊，或者係喺身邊嘅家人啊，其實我而家都充滿咗信心，好想咧去真係可以培育到自己嘅門徒咯，將福音去傳俾佢哋咯。喺中學嘅時候已經決志信主，一直有教會嘅生活，返崇拜、返團契、做服侍、傳福音，只覺得以為已經盡咗做基督徒嘅本分。直至到舊年參加咗使命門徒培訓證書課程，我先至真正認識到神嘅心意係我哋要學做主嘅門徒，所以我更加係要學做屬靈嘅父母，去栽培別人成為門徒。門訓唔係淨係牧師先可以做嘅工作，而係每一個願意委身基督、效法基督應該要肩負起嘅使命。